Hello， 大家好。咁咧，上次我哋咧就已經做咗呢個輪狀起針同埋一個織咗6針嘅短針嘅環形啦。咁今次咧，我哋咧會繼續點樣去織一塊環形嘅織片嘅。咁咧，我哋首先咧睇到一啲新嘅標誌啦，就係呢一種啦。咁呢一種咧就係加針嘅標誌嚟嘅。咁中間一個交叉仍然係代表短針啦，呢一個係加針啦。咁睇到咁樣呢，就係話加一針短針嘅。咁我哋上次呢，就做咗中間呢一個環啦。咁我哋今次會繼續呢做綠色呢一部分嘅，就係第二層啦。咁我哋會做埋第3層嘅。咁第2層呢，我哋就會加6針嘅。咁大家睇到呢，每一針都要加多1針落去嘅。其實呢，我哋點樣做到一個圓片呢？就係話每一行都將佢加6針。咁一路咁樣加上去，就會成為一塊圓形嘅織片噶啦。咁第二行呢，因為第一行得6針啦，所以第二行呢，要加6針嘅話呢，我哋就喺佢每一針上面呢，再加多1針。咁啊，針都要加1針嘅。咁首先呢，我哋都係要做一個鎖納針啦，然後呢，就開始勾第一針、第二針咁樣落去，每一針都加1針嘅。咁好啦，呢個呢，就係我哋上次勾咗嗰個中間嗰個6針短針啦。咁我哋上次咧就勾到呢一個引針嘅，就將首尾呢2針咧拼埋一齊啦。咁我哋拼完咗之後咧，就根據個圖啦。咁我哋大家學識點樣去睇呢一個圖啦。咁首先咧就加1針鎖納針啦。咁我哋勾1針鎖納針先，勾咗呢個鎖納針。咁其實為咗方便我哋應間自己咧揾翻呢個第一針咧，咁我哋可以借助一啲小工具嘅，好似呢一啲啦。咁我哋咧就勾咗針鎖納針之後咧，就喺度咧加翻呢一個扣啦，呢個記號扣喺度。咁就提醒自己咧，呢一針咧係第一針啦。好啦，咁好啦。我哋勾咗呢個鎖納針之後呢，咁呢一針勾咗鎖納針嘅呢，我哋就唔勾啦，就勾呢個第一針啦。呢個係第一針，咁一樣啦，勾短針喎。咁又係穿過去啦。咁記得呢都係穿過去呢2條欄度啦。都係穿過去呢2條欄度啦。咁又係啦，翹一翹啦。勾翻過嚟，好啦，然後呢，再翹一翹啦，穿過呢2個圈圈。咁呢個呢，就係第一針嘅短針啦。咁我哋因為今次要加針啊，咁所以呢，就喺翻同一針呢度呢，穿翻過去，係同一針穿翻過去，又翹翻條欄過嚟，然後呢，勾第2針嘅短針。咁呢一個呢，就係做咗呢一個符號噶啦。咁跟住我哋呢，第2針啦，喺頭先基礎上面嘅第2針呢，就再加1針，咁做第3、第4針噶啦。好啦，咁我哋揾翻下面第2針嘅，即係第一行嘅第2針呢個圈圈啦，呢兩條欄呢，我哋穿過去啦，然後呢，又係翹翻條欄過嚟，勾1針，跟住再勾多1針，因為每一針都要加1針嘅。咁我哋喺佢每一個短針度勾2個短針啦。咁好啦，做完2針，跟住第3針啦，第3針係啦，咁又係穿過去啦，勾過嚟，勾咗1針短針。跟住再喺同一個位置喎，同一個圈圈呢度呢，再穿過去，再勾多1針短針。好啦，勾咗3針咯喎，咁好，第4針啦。好啦，穿過去，勾1針過嚟啦，勾1針短針，跟住再喺同一個位置呢度，再勾多1針短針啦。好啦，而家呢，喺第1層嘅第5針呢度呢，又係穿過去啦，勾1針短針，
然後呢，加針，同一個位置再勾多一針，係啦。咁跟住再喺第一行嘅第6針啦，最撈尾呢一針呢度呢，又係穿過去，勾一針短針，勾完之後呢，再喺同一個位置加針，加一針短針。好啦，咁就勾完咯喎。然後呢，我哋就喺返第一針嘅位置呢度呢，做引針。嗱，咁我哋可以睇到啦，呢一個符號啦，我哋就認得佢啦。呢個係引拔針啦。咁即係話我哋做完最後呢個加針之後呢，就做個引拔針啦，就將手尾呢兩針呢拼埋佢啦。咁嗱，我哋認住呢個符號，呢個我哋嘅扣呢度啦。咁呢度係第一針嚟嘅。咁我哋喺返呢一度呢，就穿返過去嗱，做引針喎。咁記得係一次過呢，穿過晒所有嘅欄。好啦，穿過咗之後呢，我哋就數一數啦，係咪12針呢？因為加咗6針啊嘛，所以就係12針嘅。咁啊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，咁總共呢就係12針噶啦。咁我哋呢，就完成咗呢綠色呢一行噶啦。咁而家呢，我哋要做呢就係第3行啦。咁第3行呢，就係，因為我頭先講過啦，就話呢每一行呢加6針，咁呢，我哋就將佢完成咗一個圓片噶啦。咁加6針呢，因為我哋第2層呢就有12針啦，咁我哋要加6針，咁所以呢，我哋就每隔一針呢先至加一針嘅。咁總共加1、2、3、4、5、6針。咁我哋頭先勾完咗呢個引拔針，咁第3行呢，咁我哋一開始就係要勾返個鎖納針先。咁然後呢，第一針唔加針啦，第2針開始先加，第3針又唔加。咁即係話呢，逢親我哋呢就單數嘅針唔加，雙數嘅針先加針，或者你調返轉呢，可以單數嘅針加針，雙數嘅針唔加針。總之呢，就加6針嘅。咁呢一個圖呢，就係單數嘅針唔加針，雙數嘅針加針喎。好啦，我哋開始啦。咁首先呢，我哋拆返呢個扣仔出嚟啦。咁啊，一陣間再用嘅。好啦，咁我哋呢，就勾返一針鎖針啦，鎖納針。勾咗一針鎖納針之後呢，就好似頭先咁啦，我哋呢，扣返個扣仔去做返個記號。咁呢個係方便自己揾返第一針嘅啫。好啦，咁扣好咗之後呢，咁掹返好啲欄啦。嗱，咁好咯喎，我哋呢就開始啦。咁記得呢，勾完鎖納針之後呢，第一針係唔加針啦，第2針開始呢，就加一針啦。逢親單數嘅我哋都唔加針，雙數嘅先加針。嗱，咁我哋勾第一針啦，第一針短針啦。好啦，然後第2針我哋就要加針咯喎，所以呢，喺同一個位置就勾2針短針，喺返同一個位置度勾返多一針短針。好啦，第3針就唔使加針啦，第4針要加針咯喎，咁啊1針啦。咁喺返同一個位置再勾多一針，第5針唔使加針，第6針就要加針啦。嗱，1針、2針，第7針唔加針，第8針逢親雙數呢要加針喎，咁就勾1針、2針，喺返同一個位置勾多一針。第9針唔使加嘅，
第10針要加針啦，就1針、2針，好啦，到第11針呢，唔使加喎。第12針啦，最後一針啦，咁就記得呢，逢親雙數要加針，所以呢，呢度要勾返2針嘅短針。好啦，然後呢，嗱，我哋揾到呢個符號啦，咁我哋呢就喺度呢，做返一個呢度啦，引針。咁我哋穿返過嚟呢一個嘅位置啦，第1針穿返第1針呢度，然後呢，將佢拉過嚟。咁我哋呢又係數一數啦。咁頭先12針加咗6針啦，咁即是話係今次應該係有18針啦。咁我哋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、13、14、15、16、17、18，總共係18針啦。咁如果大家要繼續咧勾落去嘅話呢，咁一樣啦，就係記得勾返個鎖針啦。然後呢，喺第4個圈呢，又係要加6針。咁加6針呢，你哋可以大家分佈下啦。點樣去加個6針出嚟嘅？如果18針咁就每逢3針就要加1針啦。咁又係加完之後呢，整返個引針啦。咁好啦，我哋如果呢做完咗一個圓形嘅織片之後呢，我哋點樣將佢完結呢？嗱，我哋呢就將佢呢可以將條線啦，咁將條冷呢度剪咗佢啦。咁然後呢，就將呢條冷勾過咗呢一個圈圈。嗱，將條冷呢勾過咗呢個圈，咁就將佢呢扯緊佢，扯實佢。咁咧，我哋可以攞冷針啦，可以攞針啦，將呢條冷呢收好佢啦，收喺後面啦。咁或者你可以攞返冷針啦，將佢勾過嚟嘅，將佢收藏好佢啦。咁我哋最好呢就勾多幾轉先啦。將佢收埋喺，即係盡量收得佢唔係好明顯嘅位啦。將佢拉過嚟，咁然後呢，就將佢剪咗佢啦。好啦，至於呢中間呢一條線呢，咁我哋又點收呢？咁嗱，大家睇下咧，呢條冷呢係由邊度方向嚟嘅？佢係咁樣順住咁樣嚟嘅。嗱，大家可以睇到啦。咁我哋呢可以呢將佢又係收埋佢啦。咁可以呢喺呢度向佢順住嗰個方向呢。咁其實如果有用針嘅就比較好啲啦。咁就針比較細啲，佢穿過嚟呢度呢就容易啲啦。嗱，穿過咗呢個位啦，將條冷呢帶過嚟啦。咁呢度都係啦，又揾返呢個位，將條冷穿過嚟啦。咁好啦。穿咗之後啦，我哋又將佢咁樣剪貼佢啦。嗱，咁其實最主要咧就收得佢靚靚地咁樣啦。嗱，咁呢個咧就係織片嘅背面啦，呢度咧就係織片嘅正面啦。
咁好啦，我哋今次完成咗呢個織片啦。咁希望大家下次繼續收睇啊！多謝大家觀看，拜拜。